大朋友同小朋友，你哋好。今日福音講到，耶穌講緊道理嘅時候，有位婦人喺人群中大聲講：憎你養你嘅人真係有福啊！耶穌答佢：但係更有福，嗰啲係聽咗天主嘅話，然後又去實行嘅人。耶穌所講嘅話唔係咁簡單㗎。真正有福嘅係聽咗天主嘅話，仲要去做嘅人。今次嘅福音提醒我哋一件事，只係聽天主嘅話，其實只係剛起步。如果淨係停喺聽，未算完全。耶穌肯定咗嗰個發聲讚美佢嘅婦人，但佢反而更強調聽完而又要去做。對我嚟講，呢一點特別有意思。平日我哋可能會讀聖經、聽道理，但有時就懶惰、拖延，未必實踐出嚟。耶穌要我哋成為行動派，聽咗福音就要將福音活出嚟。今日我可以問自己，我聽咗天主嘅話，下一步係咪肯定、服從、實踐呢？所以反思我哋最近聽到天主嘅話，有冇試過去落實呢？我哋會唔會因為怕麻煩、怕別人點睇，就唔敢去做呢？願主幫助我哋唔好只係知而係做。親愛嘅天父，多謝你透過耶穌教導我哋，聽比說更重要，而行比聽更有福。求你幫助我哋，唔單止用耳朵聽你嘅道理，仲願意勇敢咁去實踐，用行動見證你嘅愛。求你收納我哋微小嘅願望，賜力量、智慧、恒心，使我哋成為真真正正聽話又去做嘅人。因我主耶穌基督之名，阿們。